出發啦！今日我哋帶大家嚟食珠海人氣第一位嘅水瀨日式放題，人均係498蚊，小朋友身高唔夠1米1呢係免費嘅，閃閃就啱啱過咗1米1，所以呢就要俾188蚊啦。本身我係唔中意食放題嘅，因為限時之內呢我係食得唔多嘢，所以呢一間餐廳吸引我嘅地方呢就係佢係不限時任食㗎。每位成人嘅顧客呢可以揀一份主食，其他嘅配菜呢同埋酒水都係任嗌嘅。我哋訂嘅係福暖晚宴，晚市由5點半開始，直至到10點鐘。我哋嘅戰鬥力呢就冇咁高啦，我哋大約係6點半左右過嚟，食到8點半左右啦。我今日嘅目標係鵝肝，同埋我要食10隻原隻海膽。實在太多嘢食揀啦，我哋都食唔晒咁多樣嘢，所以就唔可以一一介紹。片尾呢會有 menu，大家有興趣陣間可以去睇下。去片好唔好食？呢個爸爸好中意食嘅，媽咪最中意食嘅。梗係好食啦！好，嚟。哇，咁識食啊你！爸爸都好中意食嘅。有冇啊？有。咁醜怪嘅用手勢用筷子啊嘛。點㗎？好好食喎 ，cheese。芝士蟹。係啊，芝士焗蝦好好食。食咗啦，呢個牛柳粒啊嘛。羊架，哇！你哋估下我食咗幾多隻海膽？片尾就會開估噶啦。呢一轉可能已經係第5轉啦。煎帶子我覺得一般，不過爸爸就話好好食。反而係個烤榴蓮我覺得幾出色，佢哋都有再 encore。牛柳粒都好好食㗎，不過其他更好味嘅餸嚟咗之後就冇人理佢啦。好想食。食緊咩話？哇，有梅子酒喎！佢好多款式㗎，鮑魚花膠湯之外，仲有一個一口鮑魚，跟住仲有一個冷盤嘅鮑魚。主食有一個紐西蘭嘅澳蝦，同埋有魚子醬，仲有個5A 嘅和牛，我哋冇揀到。但係估唔到最珍貴嘅，竟然係呢個西班牙伊比利亞火腿，薄薄嘅一片啊，真係。咁多個主食入邊呢，我就唔係好推薦魚子醬啦。食落去唔腥，不過就冇乜味啦。咁本身都冇諗過呢一個價錢會食到好靚嘅魚子醬嘅，純粹係嗌嚟打卡嘅。海膽呢就唔腥啦，咁大部分都清甜嘅，但係間中有1兩隻呢都有少少苦味。梅酒我就覺得太甜啦。嘢飲入邊呢，印象深刻，我記得有個渣男檸檬茶。如果我自己中意呢，可以試下薑茶同埋冬瓜茶。冇味啊？呢個咩味啊？彩虹味咯。你有冇食過彩虹啊？真係唔同味喎。係啊，即係咩味啊？甜品嘅選擇都唔少，有大福，有蛋糕，有幾款口味嘅雪糕同埋水果。佢哋又叫多一次烤榴蓮食啦。呢間餐廳其實都幾大㗎，今日係平日，都坐滿晒人。如果係星期6日或者係假期嘅話呢，就要提早1日預約啦。好啦，你已經食咗20嚿㗎啦。你冇咩？係。總括嚟講，我都覺得幾抵食嘅，性價比超高啊！大家有興趣嘅就睇下 menu 啦。拜拜。